歡迎收聽椰子雞湯，我係爺爺。今日想同大家探討一個好貼地，亦都係最近都會經常講嘅一個話題，就係求助啦。喺2025年都發生咗好多好唔愉快嘅一啲災害啦，或者係慘劇。好多時候一啲即係可能 YouTube 片上啊，或者好多社會人士都會同大家講一句說話，就係希望大家及早求助啦。求助呢兩個字，大家係會點睇呢？係去到邊一個 moment，大家先會選擇去求助呢？睇完呢條片希望大家就會知道香港同英國人喺求助方面啦，處理困難上傾向有啲咩唔同，亦都會知道可能香港服務係會比較相對獨立啲，整合比較少啲，都想探討下兩地嘅差異，即係香港同英國上有啲咩嘅分別。最後希望睇完呢條片俾大家有個機會去思考一下，求助係去到咩嘅 moment 先至需要求助呢？大家係會選擇自己啊，或者靠身邊嘅人去解決問題，定係都會傾向用一啲社會嘅資源去幫手呢？講翻少少 background 啦，如果第一次睇我片嘅人咁我係爺爺啦，我係一個英國嘅前線社工，咁喺香港都有一啲嘅社會服務經驗啦。咁喺呢幾年我自己都見到好多唔同嘅個案啦，包括唔同嘅年齡啦、唔同嘅背景，可能係國籍啦。咁慢慢我都會發現喺英國嘅人啦，同埋喺香港嘅人喺求助上嘅差異嘅。咁喺香港或者華人社會多數嘅人都會傾向自己嘅問題就自己解決，自己解決唔到啦，咁可能先會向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去求助，最拉尾先可能會運用一啲社會嘅資源去解決嘅。咁無論係一啲經濟嘅困難啦、家庭壓力啦，定係長者嘅照顧問題，第一嘅時間都會諗就係我自己頂住先，頂唔到啦，頂到情緒爆煲啦，咁可能到時先諗下有啲咩嘢可以幫到手咁樣。咁呢一啲嘅選擇啦，可能好多時候都係文化嘅習慣，或者係一啲嘅價值觀，好多時候都係有一種心態，就係唔想麻煩人。咁麻煩人呢一個概念究竟係喺幾時進入咗喺我哋嘅血液入邊搞到我哋真係好唔想去依賴其他人嘅協助咁樣。喺工作嘅層面都係咁嘅。咁大家都會傾向就係手頭上嘅問題，如果老細俾咗個 project 你做，嗰個 project 就係你自己own 咗成個 problem， 你自己去解決到，自己搞唔掂都係你自己要搞翻掂。好多時候都唔會向你嘅上司或者係任何人，even 同事都好少出聲係嗌幫手咁樣。呢個情況就會令到係自己長期情緒抑壓，有一個機會就係情緒爆煲。見到可能一啲內容創作者啦，自己都有一啲嘅情緒嘅困擾咁樣，知道佢哋呢個情緒困擾唔係一朝一夕嘅，係累積咗好耐翻嚟嘅一個結果嚟嘅。好多時候情緒困擾去到極致啦，就可能會伴隨一啲幻覺、幻聽，或者係啲情況係極度不穩定嘅，例如有傷害自己嘅念頭啦咁樣，亦都令到自己係基本上係 dysfunctional 啦，係唔能夠係解決自己日常嘅工作或者係一啲家庭事務完全都係喪失咗個能力咁樣。唔單止係令到自己好辛苦啦，亦都會令到之後嘅復原嘅時間啦，或者治療嘅時間係延長咗好多。不過傾向自己解決問題亦都有一個好處，就係可以建立到一定嘅抗壓能力啦。當你自己係經歷完呢一種好大嘅壓力，完全靠自己去解決啦，去overcome成個問題嘅話通常面對完呢啲困難，然後解決到嘅話你之後你嘅抗壓能力啊，或者你嘅成長都係好有得着嘅。所以呢一個傾向都冇話好定係唔好，一體兩面，有利有弊。其實喺香港除咗大家所認識嘅朋友、屋企人其實都有一啲社會服務係可以幫到手。當你遇到困難嘅時候可以向社工或者係唔同嘅社會服務求助嘅。咁但係我都會回望翻香港嘅服務係比較分散啦，整合度係比較少啲嘅，相對比較獨立。佢哋都會可能係按照唔同嘅年齡層去劃分嘅，即係可能有青年服務、有家庭服務、有長者服務，亦都有 mental health 嘅服務咁樣。每一個服務佢哋其實都係好專嘅，即係可以好專精過一範嘅。一個人面對嘅問題係多樣性啦，
可能涉及唔同嘅範疇。咁喺呢個時候咧，可能就會相對比較割裂少少，可能個整合度咧就冇咁好。尤其是喺醫療健康方面咧，即係可能係你見完個醫生咧好少咧會幫你再做一啲轉介咧，係去翻啲社會服務上面咧得到一啲支援嘅。醫社嘅合作溝通咧就相對少啲嘅，即係要嗰個求助者咧要去唔同嘅門口啊，或者打唔同嘅電話咧尋找呢一啲求助嘅門路啊，或者資源咁樣啦。咁所以咧呢一個情況咧，亦都有機會啦，令到咧就部分嘅人咧就減少個求助傾向咧，就係自己解決個問題算啦，即係咁鬼煩或者係咁難先揾到啲支援嘅，咁我不如自己解決咗就算啦咁樣。咁其實香港咧有一啲好實際嘅服務咧係可以幫到好多手嘅。咁我想講咧就係陪診服務啦，因為我發現咧原來陪診服務咧係一樣好好嘅嘢嚟嘅，但喺英國咧就係相對咧你要咧就係好困難。當一啲長者或者病人咧需要去醫院接受治療嘅時候咧，可能佢哋行動不便啦、記性差啦，種種嘅問題令到佢哋咧係好困難咧係去到醫院嗰度咧接受治療。咁陪診服務咧就係一啲照顧者咧就會帶佢哋去醫院啊或者診所咧係去接受治療啦。咁佢哋咧通常咧都會一條龍去做晒所有嘢，包括咧就係登記啊、拎藥啊，或者記錄埋下一次嘅陪診日期喺個系統度嘅。當下一次嘅陪診日期差唔多到嘅時候咧，佢哋咧就會有人通知佢，咁就會提醒佢咁樣咯。喺香港呢一啲社會服務咧係即係我自己係覺得好貼心嘅，基本上係有好一條龍服務，亦都係如果我哋華人使用翻即係香港類型嘅一啲上門照顧服務咧，其實我自己係覺得幾好嘅。你食嘅飯餸啊嘅口味咧係好貼心啦，過時過節咧亦都會有加餸嘅情況，即係可能多啲叉燒或者多啲燒肉咁樣。even 你接受上門嘅送飯服務咧，你都會覺得啲味道都唔錯，都係貼近自己嘅文化咯。而喺英國咧情況都幾唔同嘅。大部分嘅人咧都會比較學識會運用社會嘅資源咧去協助自己解決自身嘅問題啦。例如咧就係申請一啲 benefit 啦。可能好多時候我認識一啲以前嘅舊同事啦，佢哋嘅屋企咧都係傾向咧用一啲 benefit 嘅，拎一啲救助金咧係去協助佢哋解決自己嘅生活困難嘅。除此呢啲經濟上嘅支援之外咧，佢哋都會去識向 charity 啦，或者 GP 啦，或者係一啲唔同嘅社會服務咧求助。咁英國咧方面有一個叫 Safeguarding 嘅 policy 咧，呢一啲可能接受咗查詢嘅機構咧，佢哋都會有一個責任咧，就係轉介翻呢一啲人咧去翻主流嘅系統嗰度嘅，即係可能係長者咧，可能係自理能力出現咗問題嘅，都會轉介翻俾社會服務。咁可能社工咧就會做翻一啲嘅 assessment 咧，去評估翻佢哋嘅需要，睇下佢哋需唔需要一啲叫做照顧計劃咁樣啦。整體你會覺得咧，英國人咧係會好多時候咧都會將呢啲資源咧係視為工具，佢哋都會稱呢啲資源為 entitlement 咁樣咯，即係佢哋所應得嘅嘢嚟嘅。不過喺陪診方面咧，英國咧就相對落後少少啦。通常咧都好困難係揾到一啲陪診員咧係幫手我自己個案嘅一啲陪診嘅。even 咧我可能喺個照顧計劃入邊咧寫咗佢哋係需要啦，或者係佢哋獨居啦。如果佢哋要陪診嘅話咧，係冇人幫到手嘅。咁但係咧可能係一啲 service provider 或者係啲 carer 咧係好難可以提供到呢一啲支援咯，因為佢哋係唔能夠有足夠嘅人手咧 cover 到咁多嘅人，即係有時喺醫院咧要等幾個鐘頭啦，嗰啲嘅陪診員咧係做唔到嘅，因為我哋通常咧開一個服務可能係半個鐘一個 call 嘅，但係如果你講緊幾個鐘頭咧，已經係可以服務到好幾個人或者係差唔多10個人咁樣啦。而相對方面咧，英國嘅上門服務咧就冇咁貼近華人社會上嘅需要啦，就例如以上門服務啦，佢哋可能係可以幫你去準備一啲飯餐嘅，可能係準備一啲 ready meal 或者三文治，咁呢一啲咧都係一啲簡單嘅糧食咯，就唔能夠話幫你煮一啲咩好出色嘅嘢咁樣，因為佢哋都係講緊係半個鐘頭一個 call， 一係你就俾貴啲啦，俾2個鐘頭1個鐘頭幫佢煮食啦，但係通常都好少會咁樣做嘅，通常都係半個鐘頭一個 call， 然後佢就可能好快咁幫你整個三文治、一杯熱茶，
或者係 ready meal 幫你叮一叮咁樣咯。總括嚟講咧，香港人同埋喺英國人方面咧，喺求助方面咧，大家嗰個取態啦同埋傾向都好唔同。香港人咧就會先運用自己嘅能力去解決問題，之後先靠屋企人、朋友，最後先社會資源。但係英國人方面咧就會傾向用多啲社會資源咧係去解決問題。啱啱都有講到，即係如果你用自己嘅能力去解決問題嘅，咁可能你會多啲嘅成長啦，可以學到更加多嘅嘢。但係另一方面咧，香港人好多時候咧都會遲咗求助啦，可能去到好辛苦嘅難關先去開口去揾資源去幫手，咁可能去到嗰個 moment 咧就會相對比較遲少少啦。最後都想希望大家諗下嘅，如果大家有一日 touch wood，如果自己身體出現毛病，或者屋企人有一啲嘅困難，咁大家去到邊一個 moment 先會選擇求助呢？係咪大家都會選擇撐到最後一刻先去揾社區嘅資源呢？如果今日嘅分享對大家有啲啟發嘅話，希望大家可以訂閱同埋分享。咁今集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係咁先，拜拜。